好，而家我哋咧就開始做呢個2年級常識科 STEM 任務2有關可口可樂嗰個糖含量度測試。卓宇首先就將 Coca-Cola Zero 用呢個吸管擠落去個碟度先。用幾多毫升啊？200。夠話俾我聽。多少少。唔好咁樣擰轉呢度劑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用第二支吸管吸正常嘅可口可樂落去呢一格。卓宇你吸啦，第二支吸管係啊。夠啊！跌咗一滴啊，差唔多跌咗落去啦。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用試紙分別咧，你揸住嗰條啦，你揸住嗰條啦。係啦，就試點落去呢一度1-2秒就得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開始計時30秒，跟住就睇一睇佢個顏色，放低先。好啦，而家可以做個對比啦。卓宇 Coca-Cola Zero， 你覺得個顏色係幾多分啊？1分。咁原味嗰個係幾多分呢？2分、3分、2分、2分。2分啊？定3分？應該3分似啲咧，3分啦。但係而家已經變咗啦。係咯，而家係3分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就今次個實驗就做完啦。Coca-Cola Zero 咧就係1分，而正常嘅可口可樂咧就係3分。好，唔該晒。